Hello， 我是 Sweet Patty K 的创办人 Kenry。 咁我依个工作坊是在上年嘅十月开始成立的，中一二嗰阵时咪会有啲家政堂嘅，咁嗰阵时我就开始对烘焙好有兴趣。香蕉灵感其实主要都好多地方嘅，我会买好多食谱嘅书啦，或者系一啲同 food styling 有关嘅书籍。同一般嘅烘焙工作坊有些少唔同嘅地方系，我哋都会着重佢，除咗味道之外，第一啦，都会着重佢嗰个外观嘅。咁其實我大部分工作坊嗰個程度咧，都係可以初學者學嘅。我哋會逐個逐個 step 去教啦，咁同埋我哋都係小班教學。就算可能本身嗰個甜品個程度有啲難度咧，但係都冇乜問題嘅。即係我哋會街住你逐步逐步做，咁所以好容易上手啦。咁喺整嘅過程中，其實我哋會點下蠟燭，播下音樂，咁令到個環境 relax 啲啦。過程中就唔係好似上堂咁樣，係會似朋友多啲啦。中間有啲break 嘅時間，我哋又會傾下偈啊，講下啲搞笑嘢都會有嘅。So far 都好舒服啦，對於同學仔嚟講，咁依樣係我覺得我嘅工作坊最開心嘅地方啦。